早晨啊，各位，歡迎嚟到今日嘅創業學堂啊！今日個主題咧都寫咗喺個畫面度噶啦，就叫做共建的藝術，如何推薦同埋留住人才啊！咁今日咧我就會去一一咧去用我自己嘅見證啦，我嘅 case 啦，去話俾大家知點樣咧係去到做推薦啦，做留人當中有啲咩心態啊、行為要注意嘅。好，咁啊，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叫 Jaden 啦，學姓黃，中文叫黃慧藝。咁我咧係一個資深嘅廣告監製啦，咁亦都係健康營養顧問啦。同時間咧亦都係從事保險業咁樣嘅。咁我自己亦都喺出面有修讀一啲營養信託策劃啦，同埋咧係有去帶一啲嘅 board game 叫思維流咁樣嘅。咁所以都係一個認證嘅人生財富藍圖規劃師。咁亦都有上 NLP 啦，同時間咧喺商會都打滾咗有10年嘅時間啦，咁就做過一啲商會嘅主席啦。咁喺安理嘅一個業績咧，就係創業者博金。咁我自己平時嘅興趣咧，就中意睇書睇戲，中意啲科技嘢，同埋咧係對於人性啊、底層邏輯咧係特別感興趣嘅。咁我期望咧係可以透過我啦，又帶到一啲嘅創造力啦、領導力啦、健康管理同埋財富管理俾身邊嘅人嘅。咁今日咧同大家講下推薦人啦，同埋留人。咁呢個範疇裏邊咧，其實有三大支柱咧，我哋係需要去注意嘅。咁啊，分別就係心態啦、定位啦同行動。咁實質係啲咩咧？就係講緊我哋嘅心態，即係我哋面對人事物嘅時候嘅心理狀態啦。我哋有咩信念啊，同埋啲態度嘅。其實佢就好似一個心理濾鏡咁嘅，佢係決定緊你點樣去解讀外界發生嘅事啦。咁而當中咧會影響你嘅情緒啦、行為啦，同埋最終嘅結果嘅。所以咧，心態咧係我哋呢個生意裏邊核心嘅基石嚟嘅。咁第二部分咧就係講緊定位啦，即係第二條支柱。定位咧就係喺一啲對人啊、職場啊、社交圈子同埋歷史評價當中咧，對自己嘅一啲評估同埋形象嘅設定。簡單嚟講咧，就係你想人哋睇到你係一個咩人，透過發掘你自己嘅一啲強項啊或者特質咧，去建立屬於你個人嘅形象嘅。咁去到行動啦，就係為咗達成一啲特定嘅目標啦，而採取嘅實際行動嚟嘅。佢唔單止純粹係一啲反應嘅，而係結合咗一啲你嘅心態啦，又定位呢啲主觀嘅意志同埋一啲有意識嘅行動嚟嘅。咁今日咧就會就住呢三個支柱咧，去話俾大家知點樣喺呢個生意裏邊推薦兼夾留到人嘅。咁首先同大家講下心態呢部分先。心態咧就係關於你到底諗緊啲咩啦，你有啲咩信念啦，呢啲都係關於你嘅心態嚟嘅。首先咧問下大家，內心咧唔好講啊嗱，依家咧我哋在場咧應該有一啲資深嘅領袖啦，有啲新嘅夥伴啦。咁我問下啲新嘅夥伴先，你內心有啲咩糾結？你曾經有啲咩糾結？會唔會都係我畫面上講嗰啲冇人啦、冇時間啦、冇口才啦、冇錢啦、下山一萬個原因啦。總之就係覺得自己有好多嘢不足啦，咁就有呢啲糾結啦。咁呢啲糾結咧，其實影響緊你自己嘅一個心理嘅狀態嘅。你嗰個嘅定位係源於你有一個乜嘢嘅心理狀態咁所以咧。我哋要解決我哋最糾結嘅位置嘅，就係一啲可能好多時就係一啲自我嘅否定啦。咁其實咧，所有形容自己嘅一啲形容詞啦，或者自己啲特質咧，其實我相信大家都會有正面同反面嘅。正面嘅可能就係你見到畫面上嘅呢啲我係屬於行動派啊，有遠見啊，好熱情，好坦誠好夠膽冒險啦，有專注啦，有細心啦，有同理心啊，樂於助人啊，好值得人信賴等等呢啲。而負面嘅時候咧，就好多時都會係拖延啦，即係好多人都有一個拖延症嘅。同埋好被動啊，3分鐘熱度啊，或者係個人比較悲觀啊、完美主義啊，比較唔係好識表達自己啊，或者冇乜自信啊或者自己有自我設限，即係有框啊等等，呢啲都係正面同負面嘅字眼。但係其實我想話俾大家知咧，所有嘅詞語其實佢只係一個詞語嚟嘅啫。如果你睇一個字，行動派係正面嘅話，其實有啲人睇行動派咧，佢覺得係有負面嘅喎。所以每一個形容詞咧，其實都有正反兩面，只係關於你點樣去解讀呢件事。
咁所以第一樣咧，幫大家調整心態嘅咧，就係你點樣去睇你自己，關於一啲負面嘅字眼，你點樣將佢扭轉變成正面，或者將呢個字我哋變得中性一啲。舉個例，凡事有兩面，頭先講咗啦，譬如話行動派。喺正面嚟講咧，佢可能係一啲好強大嘅執行力，同埋好有生命力嘅，好有 passion 嘅，亦都咧好具備一啲實踐行動嘅勇氣，同埋咧佢習慣透過用行動咧去打破一啲嘅限制、一啲嘅僵局嘅。但係可能咧另一啲人去睇咧，佢就會覺得係好盲目啊、亂咁衝啊、一意孤行、唔聽人意見啊，甚至乎咧會帶俾身邊夥伴一啲不必要嘅壓迫感啊。嗱，呢度咧講真話嚇，大家自己人啊，你有冇俾上線有冇啲俾咗一啲咁嘅感覺？你覺得好有壓迫感咧？或者你自己有冇俾咗一種咁樣嘅壓迫感人哋咧？所以咧，唔同人睇行動派呢隻字咧，其實有兩面嘅意思嘅。即使依家呢一刻你睇到行動派，你覺得係正面嘅字眼。舉多個例子啊，我哋從反面嚟睇咧，被動咧聽落好似係相對負面一啲啦，但係其實你諗真啲，原來咧喺正面嘅角度睇呢件事咧，被動都係有佢嘅優勢嘅喎，就係咧被動嘅人咧可能俾人感覺到佢係好有智慧、好沉穩、蓄勢待發嘅，同埋咧佢係計過、度過、衡量過佢先會去行動嘅，仲有佢會可能係比較情緒穩定啦，同埋唔會亂咁衝嘅。但係負面嚟講咧，可能睇被動咧就會係好容易停滯不前啦，會依賴某啲嘢啦，又或者咧太過去會等待，咁所以咧就冇咗一個叫做主導權，即係將個權交咗俾人哋手上啦。又或者咧，因為驚犯錯啦，所以唔敢行前啦，就會變得被動啦咁樣。咁所以去到呢個位咧，都想讓大家知道咧，我哋咧係講緊，都係翻返去一個位，就係一個詞彙形容你自己，其實係睇你從邊一個角度去睇嘅啫。咁所以當你再有一啲覺得自己唔得啊，能力好差嘅時候，先去退後一步，或者問下人哋嘅意見，到底人哋點睇你？頭先咪就係話有啲例子嘅，即係冇人啊，冇時間啊，冇口才。我意用一個冇口才呢件事嚟舉個例子俾大家，我同大家 reframe 一下呢件事。嗱，冇口才可能大家都會睇 Amway 咧，的而且確係一個銷售嘅行業嚟嘅。而我哋銷售其實最需要係啲咩咧？係咪冇口才嘅人就做唔到銷售先？嗱，我哋冇口才呢件事咧，我哋可以反過嚟睇就係冇口才嘅人。同有口才嘅人最大嘅分別係咩咧？可能有口才嘅人咧，俾人哋嘅感覺係好識講嘢啦，但係有時太過識講嘢咧，會令到人哋好有防範心嘅。反而咧，你唔係好識講嘢啊，啦啦咳咳啊，啲人就覺得啊，你都幾真啊個人啊，有可能會咁噶噃。咁但係實質，我想俾大家知，冇口才係一個嘅概念嚟嘅。實質你點樣形容冇口才咧？乜嘢為之冇口才咧？好多人有唔同嘅演繹嘅。咁但係我哋睇翻最核心，係因為你想做一個銷售，所以你先至會針對自己覺得自己冇口才。不如我哋褪下一步睇下咩叫做銷售先啦。銷售其實係啲咩咧？我覺得第一樣嘢，外觀一定要整潔。但係你諗下，如果一個人係油頭粉面嘅，即係蓬頭垢面嘅，乜都好，你見到佢個外觀，你可能已經唔想同佢講嘢啦，或者啲牙好黃啊，又好唔齊啊，其實你已經咧未必係想同佢有好多嘅接觸啦。咁所以銷售第一樣嘢，你個觀感俾人哋係點嘅先？呢個係第一步。第二樣嘢，銷售唔係純粹靠把口嘅，更加重要係你有冇耐心聆聽別人嘅需要，你有冇去理解人哋想要啲乜嘢？定係咧，你覺得自己好叻銷售啦，好識得講嘢啦，好多語言嘅藝術啦，令到你自己可以 sell 得出嗰件產品。同埋咧，其實講到底咧，消費者喺被銷售嘅時候，佢需要嘅係咩咧？特別係依家呢個世代，我需要真實，唔需要虛假。譬如話用咗營養素嘅效果係點，我哋唔需要誇大嘅，我哋只需要好踏實。譬如話我自己嘅經歷啦，就係我用營養素咧，其實我唔係所有營養素咧都非常大體驗嘅。當我嘅對象問我，喂，你用咗呢樣嘢，你有冇好大嘅唔同啊？我會同佢講啊，其實真係因人而異。喺我身上咧，用營養素咧，其實我真係冇一個好突破、好大嘅反差、好大嘅體驗。但係我透過我用營養素1年、2年、3年、4年、5年，我發現咗我終於有體驗啦，就係咧，我冇咁容易病啦，身邊啲人病咧都未輪到我病㗎噃。咁呢一個就係我最大嘅體驗啦。而啲人聽完咧會覺得好實在。
咁所以所有嘢都係關於你係咪好真實，你係咪坦誠直接去溝通同埋聆聽別人嘅需要咯。口才呢樣嘢咧，就算你係口疾漏口都好，只要你講嘅嘢係真實咧，一定會有人聽嘅。咁落去到第二條支柱啦，就係關於我哋嘅定位啦嚇，即係定位就係你點樣睇自己啦。定位到底我係邊個啊？你想喺呢個生意上面成為一個領袖啊、健康顧問啊、sales 啊、生意人、社工、分享者、體重管理教練、培訓導師、用家同行者、教練定美容達人，係邊一個呢？我想喺度話俾大家知，用邊一個都好，呢一個只係一個身份，身份背後嘅你諗緊乜？身份背後嘅你係做緊乜？點睇自己？呢個先係最重要。所以點解我話心態係咁緊要就係咁解啦。咁我哋呢個定位係一個角色嚟嘅啫，呢個角色背後其實係牽涉緊啲咩呢？就係關於你係咪一個真嘅人，你係咪一個真我嘅人？做最好嘅自己，做自己嘅最好，同埋重新欣賞自己。每個人咧喺呢個生活當中咧，你會有好多角色、好多面向㗎。但係你做唔同角色、做唔同面向嘅時候，到底嗰個係咪真實嘅你？你係咪個心諗乜，你個口就講乜？定一話你遇到啲情況就係，哇！我睇嗰個人咧，其實都唔係好順眼，我都唔係好想招呼佢。不過佢俾到生意額我就唯有對住佢笑騎騎啦咁樣。呢個係咪真實嘅你呢？嚇，又或者你覺得有啲客好麻煩，你唔想招呼佢，但係為咗哎呀我今個月要 Q 啊，我冇辦法啦，我唯有要順佢意啦，去摸順佢啲毛啦，又講啲好聽嘅説話去令到佢即係覺得開心啦。呢個又係咪真實嘅你呢？所以當你能夠做到真我真實嘅你嘅時候，呢一個你先至係最有影響力、最吸引人。所以唔單止係頭先上一頁講嘅角色，而係你喺呢個角色裏邊，你嘅行為、你嘅心態，到底底層裏邊係咪一個真實嘅你，定係一個虛假嘅你？因為虛假咧喺依家呢個世代咧，已經係好難再生存嘅，所有嘢都講真實。喺媒體世界咧，你見啲人咧，大部分都係依家越嚟越真實啦，分享自己啦，唔再係以前嗰啲咧影張靚相啊，好多包裝啊咁樣。Even 你見到有啲人影張靚相好靚啊，好多包裝啊，攞好多獎項啊，你第一眼嘅觀感咧，可能同以前已經唔同噶啦。你只係覺得哇，你啊梗係晒啲靚嘢，晒啲勁嘢，晒啲好嘢出嚟啦。個網絡世界咧變得咧，對於一啲太美好嘅事情咧，就係 too good to be true。反而咧，你有少少缺點啦，有少少傻更更啦，呢啲咧先俾到人真實嘅感覺。所以你唔需要做一個完美嘅人，但係你需要做一個完整嘅你啦。咁所以頭先我提及到少少關於網絡世界嘅嘢啦，都同大家講下點樣做一個真實嘅自己啊！不論係網絡世界定係唔網絡世界都好啦，做真實嘅自己咧，先至係最終嘅贏家。不過我哋都可以同大家講少少，我哋有啲定位嘅公式嘅，特別咧都適用喺網絡嘅世界嘅。咁呢個咧就係取自於咧我早排睇緊一本書叫做《納瓦爾寶典》啊。咁係關於啲咩咧？就係咧。你點樣能夠將你依家擁有嘅嘢可以變現做真正嘅收入？啊！依家呢個世代咧，你要去賺到一筆收入咧，已經唔再同以前嘅做法噶啦。以前咧好努力打工儲錢，然之後得到你想要嘅嘢。但係好可惜，依家呢個世代你好努力打工，結果 AI 會取代你啦。你好努力打工賺到嘅收入，結果可能你日常生活得掹掹緊。咁所以我哋依家呢個世代咧，就透過你睇到我呢張圖咧，就會見到啦。透過我哋有自己個人嘅技能，同埋你自己個人嘅興趣，再加埋網絡嘅槓桿個複利嘅效應，就可以幫你變現到你想要嘅嘢。咁比較實際嘅就係變現到錢啦，或者變現到啲 followers 啦。followers 最終就係咩咧？可能令到你帶動到你將會有更多嘅收入或者更大嘅網絡啦。個人嘅技能係咩意思咧？好多人咧就會諗。唉，我煮嘢食我 OK 啦，但係喂好多都煮嘢食叻㗎啦，咁到底我有咩特別先？呢樣嘢咧，千祈唔好同人比較。可能你煮嘢食，你覺得自己都幾好啦，然後你覺得隔離嗰人煮嘢食比你更叻喎，咁嗰個係佢，因為你一定係有你嘅特質嘅，你嘅煮嘢食嘅技能配合埋屬於你嘅個人興趣。咁呢樣嘢就係你獨有最 unique 嘅嘢，咁所以係唔會有人能夠取代到你。首先呢樣嘢你要真心地相信，當冇人能夠取代到你嘅時候，你只要將呢件事喺網絡上邊
去為別人創造價值，你自然就會變現到收入啦。咁大家可以記住呢條公式啦。去到第三條支柱咧，就關於行動啦，即係講緊我哋有心態啦，定好咗位啦，咁我哋都要做嘢先會產生結果噶嘛。咁接住落嚟咧，就會用我自己嘅親身例子、親身經歷去話俾大家知，我行動上做咗啲咩啦。咁我呢度咧就有啲人遮住咗啦，因為佢哋未係積極發展嘅人。不過透過我做咗某啲嘅行為咧，能夠推薦到佢。咁第一位咧就係 Man 姐啦，Man 姐咧就係依家我一位積極嘅伙伴啦。咁我最初識佢嘅時候咧，係我哋團隊咧搞咗一啲軟性嘅活動，叫做Chill Lady。咁佢就嚟參加，因為咧我同佢溝通咧，我知道啊佢都幾中意 together 啦，幾中意玩，幾中意開心。咁嗰個咧係我第一次邀請佢嚟一啲同 Amway 相關嘅聚會。咁好消息嘅係咧，結果佢都開心喎。同時間咧，原來我知道咧佢係有一個宗教信仰嘅，係基督徒啦。咁咦好配合我哋系統裏邊有好多伙伴都係基督徒喎。咁我就將呢啲嘢去拉埋一齊啦。咁我第二次約佢嘅時候咧，我已經係同佢講啦，俾你了解下呢個生意。因為咧，我哋嗰個聚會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有談及到即係關於一啲少少生意嘅嘢啦。佢知道係 Amway 啦咁樣。咁所以我第二次見佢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做呢件事啦。咁我對住佢嘅態度咧，就係好坦誠嘅，話俾佢知我有個生意想同你傾，然之後就同佢講健康。咁啊，佢起初咧就覺得啊健康我需要啊，但生意我覺得即係可以再了解啦。我主要就係想試下啲產品先。咁佢就係從試產品開始。最初咧佢係試，好似係試咗一個卵磷脂嚟啫，即係得一樽。但係咧，我冇去話，喂，你試多啲啦，早餐係咩啦？我冇嘅，我係容許佢去試佢想試嘅嘢，因為呢個生意係佢，甚至乎佢係一個消費者，佢有權揀佢自己想要嘅嘢，咁所以就去試啦。咁我要做嘅就係咩咧？跟進，同佢講咗生意計劃之後，我再同佢講起步，去跟進佢，去啟動佢，話俾佢知我嘅目標，話俾佢知呢個生意點樣幫到佢。然之後佢再去了解，譬如話係聽 second meeting 啦、3年計劃啦，繼而咧佢就聽到，咦，聽到佢要聽嘅嘢啦，就係關於呢一個生意，佢想得到嘅就係將來有時間去玩。咁我就係透過順住佢個勢去啟動佢嘅，冇刻意要去逼佢做啲乜嘢嘅，因為我相信呢個生意已經係足夠能夠銷售到佢。如果佢係追求呢啲嘢嘅話，佢最終都會發展呢個生意。第二位啦就係 Patrick 啦，Patrick 咧係我一個商會嘅會友啦。最初咧佢係嚟到我哋嘅 office 啦，幫我哋整 AV 嘅一啲維修嘅。咁我就見到佢擒上擒落好辛苦啦，咁我就真係出於關心問佢：喂，其實你有冇諗過減重？我見你爬梯擒上擒落好辛苦喎，如果唔覺意整親咧都幾麻煩。咁佢自己都表達咗啊，其實佢知道自己個狀況啦，亦都即係知道自己點解會身體會係差啦。咁所以我係用一個關心嘅角度去想幫佢嘅。咁我諗當然之前一路同佢傾偈，我都表現得真係都幾坦蕩蕩啦。咁亦都係有嗰句講嗰句啦。咁然後及後啦，到佢 ready 嘅時候咧，佢就主動同我講：喂，我依家想減重啦，即係你可唔可以幫我去處理一下，幫我去執一啲嘅營養素，話俾我知點樣食，點樣跟，咁我就去行啦。咁然後咧及後我就發現原來咧佢係一個。即係佢要做一件事嘅時候，佢係一個好自律嘅人嚟嘅。咁呢樣嘢咧，都係我好欣賞。咁所以喺成個過程裏邊，我係真係好做翻我自己啦，去又睇下有咩可以幫到佢啦，關心別人啦，甚至乎到後來我係見到佢嘅積極性啦，嚇好投入、好堅持地去減重，我都好欣賞，我亦都係好表揚佢。咁呢個都係全部發自內心嘅。咁我第三位咧就叫做 Ava 咧都係我係商會認識嘅人嚟嘅，咁我去同佢業務拜訪嘅時候咧，我係好直接表達我嘅背景啦，我有發展 Amway 啦，同佢傾偈啦，講健康啦，咁誰不知我就知佢用緊第二個直銷品牌啦，不過佢又好 open，佢想了解多啲喎，咁我都好坦然，我亦都冇去話即時要同佢講生意計劃，但係我喺當中咧，我係有去。透過同佢傾偈，慢慢了解佢，將 Amway 嘅價值咧滲咗喺我哋嘅溝通當中，而去帶出呢件事啦。跟住咧，我約完佢第一次見面之後咧，我
亦都有同佢講，誒有啲咩健康嘅嘢可以幫到你咧？咁及後咧，佢都好主動地去話，我想入會買嘢。係到佢入咗會買咗嘢之後咧，其實我先至再同佢講 Apple Pen 嘅。咁所以咧，你要明白就係、有時咧係唔一定一本通書睇到老，講生意計劃，跟住營養諮詢、用產品，跟住起步唔一定嘅。有時咧，你係同對方溝通，建立好關係，呢個先係最重點。基於我同佢建立咗關係啦，我之後再約佢出嚟講生意計劃啦，跟住再同佢講起步啦，咁佢都好受落嘅。咁當然因為佢嘅職業比較忙啦，依家仲未係啟動到積極發展，但係佢曾經同我講過個説話嘅，佢就係話：如果我要去跟一個人將來發展呢個生意，咁我都會揀你。原因咧，佢就係話，因為我後生啲。如果係跟個年紀大，佢依家未諗住發展嘅，但係萬一我將來想發展，嗰個人年紀大嘅時候，佢未必有咁嘅體力，或者未必係想跟進我嘅喎，咁樣咁所以咧，年輕原來都係一個優勢嚟嘅。呢個咧就係我嘅特質啦，我個人擁有嘅嘢喎。所以大家都可以從中揾下屬於你自己個人嘅特質，揾到你自己嘅 market 係好重要。咁透過我咁樣同佢講完之後咧，其實佢持續自己都會用啦，或者我都有跟進佢，譬如話有一啲優惠券啊、利是券啊，我都會話俾佢知，喂，你可以用喎，可以買喎，平啲喎，抵啲喎。咁佢有時買有時唔買嘅，咁我都會鼓勵佢，喂，不如你有券，不如一次過買2個月嘅份量，唔好嘥咗啲券啦。咁但係佢就話，唔使住啦咁。咁我亦都冇逼佢嘅，因為佢始終係一個用家啦，有自己選擇權。咁我就係只係繼續喺佢身邊關心佢啊，知道佢耳仔有啲唔舒服啊，又去關心佢啊，有冇啲 solution 俾佢？啲 solution 咧唔係淨係講營養噶，唔係淨係食咩 supplement 嘅，而係咧係關於，咦，你有冇試過啲自然療法啊？有冇耳穴啊？又或者我有冇試過針灸啊？即係唔好局限於營養 supplement 食蛋白粉。唔係淨係呢一部分咯，咁你要俾對方咧感受到你個人係好全面，唔係淨係 Amway 嘅。因為淨係得 Amway 咧，其實有時啲人都會覺得好煩厭，所以我哋要做一個即係比較闊啲、多角度啲嘅人，係要多面向嘅，咁樣咧你嘅網絡啦，或者你人際關係先會變得好。咁最後一個咧就叫做我叫佢做雪欣啦，係啦，咁我哋平時叫咗佢個花名，咁其實係一個我嘅中學同學嚟嘅。咁我哋喺一個中學同學嘅聚會裏邊咧，咁BBQ 啦，就同佢傾下偈啊，知道咧佢有一個腸化生嘅問題，都幾嚴重，到要入院啊，要去輸血咁誇張嘅。咁我就好快咧，就喺嗰次聚會之後隔1、2日咧，我就約咗佢。咁我就同佢傾偈，就問其實你有冇諗過咧，自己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全部都係 WhatsApp 傾偈嘅啫。咁就同佢傾啦，聽到知道咧，佢對於營養咧唔係好了解，亦都冇乜諗法，亦都唔知道點樣幫到自己。咁佢就我依家試緊中醫，咁我就同佢講中醫係咪真係幫到你啊？咁中間寒暄嘅內容咧，我就唔喺度詳細講解啦。總之最後咧，我就用一個好舒服嘅方式不如。反正即係我對於營養都有啲研究啦，你都尋求緊方法，不如了解多個方案點樣幫到你啦。反正西醫話俾你聽醫唔好，但係其實從營養角度咧，你係可以有機會逆轉同調理嘅喎，你會唔會想聽下？就係咁咧，佢就約咗佢出嚟啦。透過同佢傾偈啦，真係一路食住飯一路傾偈嘅啫。我將呢個營養諮詢咧融入咗喺我哋嘅傾偈環節當中，問下佢日常生活嘅習慣、飲食、早餐。透過呢啲嘢咧，我就可以話俾佢知其實咧你依家有呢啲狀況咧，係因為你缺乏某一啲嘅營養而衍生嘅。咁但係點解你會缺乏某啲營養咧？就係因為咧你以前咧大部分嘅生活作息時間影響到你缺乏咗呢啲營養。咁我就透過我嘅同佢傾偈當中，俾佢知道一件事就係Jaden 係認識營養，同埋佢可以好簡單清晰，讓我明白呢個病係點樣發生啊，點樣原理，同埋都俾佢知道就係原來我做咗呢啲壞習慣，所以有呢啲情況啊。咁即係話俾佢知佢要改啦。咁我就透過一餐飯嘅時間啦，就銷售咗一套 Healthy Mix 啦，而冇講過任何 Amway 嘅字眼嘅，亦都冇講到呢個 Nutrilite 係咩嚟嘅。咁當然點解可以做到咧？就係基於我同佢識咗好多年，都有一定程度嘅信任度喺度嘅。咁所以咧，佢就會對我咧就容易啲接受啦，咁樣呢度咧就係關於我做過嘅一啲推薦啦。你會睇到咧就係其實透過我講生意計劃又有啦，講營養又有啦，傾下閒偈都有啦，咁樣嘅。仲有阿 Perry 係點走出嚟嘅咧？都係商會嘅會友嚟嘅，都係透過我同佢分享生意啦。
畫咗好簡單嘅 Apple Pen 啦，而出咗嚟啦，去咗 Experience Day 啦，去試用啲產品啦，一路咁樣去跟進落去嘅。咁當然都係啊，前提係我嘅人物設定好好嘅，佢覺得我係好 helpful 嘅。咁呢個亦都係我會刻意地去 build up 嘅形象。當然啦，呢啲 build up 形象咧，同前面所講嘅一樣，係要係真我，唔係假嘅。咁透過建立咗一個良好嘅關係，關係好，關係到嘅時候，你講啲乜嘢咧，人哋咧都會對你有信任，而唔會覺得你係好銷售嘅。好啦，咁跟住咧就去到關於留人啦。留人裏邊咧，咁我就住依家我組織裏邊一啲積極發展嘅領袖去分享下啦。咁首先第一位咧就係 Renee 啦，Renee 咧喺過去嗰一年咧已經完成咗一個 FP 嘅業績啦。咁我其實最多起動佢嘅時候係做啲咩咧？嗱，嗰陣時咧都仲係好幼嫩嘅，因為都係認識佢嘅時候都係6年前。6年前嘅我咧銷售都仲係好硬嘅。Renee 形容咧係 hard sell 啦，對於我嚟講咧，我係真實地將我嘅感覺覺得啲嘢好咧，我就分享。咁佢第一樣買嘅咧係蛋白粉，第二樣買嘅咧就係水機，跟住就係沖涼機。咁其實我諗我贏到呢個關係嘅關鍵，除咗我哋已經成為伴侶之外，我哋係佢係先加入用產品，跟住我先至同佢一齊嘅。OK，咁個重點係佢覺得我對佢嘅態度同佢身邊對嘅人對佢嘅態度好唔同，因為我係出於從關心佢嘅角度出發。譬如話佢事業上遇到一啲嘅阻障啦，遇到啲障礙啦。佢身邊嘅其他人咧就會同佢講：喂，你應該要點點點，點樣同個客講，點樣去serve 個客。但係咧，我嘅出發點咧就係、咦，你係咪好攰啦？你因咩事唔開心啦？不如你俾自己 take 個 break 啦。我係從關心佢嘅角度出發，咁呢個點咧就令佢感覺到，咦，我好人性化啦，我係好關心佢啦，唔係為咗錢啊生意啦咁樣。透過咁樣之下咧，佢就對我產生咗信任度啦。咁當然啦，我人品都好好啦，或者我個 package 都好好啦，所以都吸引到佢啦。咁當然一齊咗之後咧，其實佢都唔係好積極發展嘅，但我做啱咗一件事啫，我就係等待。我就係喺佢身邊去不停同佢講價值，不停去俾佢知道 Amway 嘅好，然後我就係等待有一刻佢 ready，咁佢就做到呢個業績啦。咁跟住都係跟住就講翻 Man 姐啦，Man 姐咧其實都好係一個好有行動力嘅人嚟嘅，亦都好有自己諗法啦。但係咧好嘅就係佢好願意聆聽。即係佢唔識嘅時候，佢好虛心地問，然後我又會好直接話俾佢知，跟住佢就會即刻去實踐。咁所以咧，我係冇去刻意地去限制佢做啲咩或者唔做啲咩嘅。咁當然啦，違反 Amway 守則嘅嘢，我就會同佢講嗰啲唔可以做。但係其餘嘅時間咧，我都係鼓勵佢去嘗試啦，去闖啦。當中亦都會同佢做啲 review 啦，review 翻到底佢呢一個衝勁，係咪可以達到佢預期嘅效果啦？佢呢種咁直接嘅溝通模式會唔會嚇走人啦？咁我每一次見佢或者每一次聽佢講唔同嘅 case 咧，我就會慢慢微調佢。所以咧其實都係關於有冇耐心去啟發佢、微調佢、俾空間等待我哋嘅夥伴慢慢成長。咁 Patrick 咧都係一個即係好想自己有成長有進步嘅人啦，咁所以咧我都係用一個耐性啦、關心啦、陪伴嘅身份咧去 support 佢嘅，係啦，包括可能佢工作好忙，未能夠好多時間放喺 Amway 嘅時候咧，我都係支持佢嘅，喺佢日常嘅工作啦，佢有時都會問下我意見啦，我都會去話俾佢知，其實咁可能好啲喎，咁我覺得大家已經成為咗一個朋友啦，唔係純粹淨係講 Amway 啦，日常生活任何嘢大家都可以互相交流啦。咁係建立咗一個良好嘅關係啦。咁至於去到 Gina 啦，阿 Gina 咧曾經就話過我咧就係、覺得我最近呢個人係咪唔識溝通㗎？你講嘢咁直接，一把刀插落人哋度，好傷啊咁樣。咁但係咧，我做啱咗一件事就係、我對佢好真誠。佢知道我同佢講嘅每一句説話咧，佢出發點都係為佢好，同埋我係願意都係等待佢嘅成長。因為咧，佢以往咧都係一個情緒比較即係好容易地就會內耗嘅人啦。咁所以我都俾空間佢，亦都係講緊可以睇點樣 support 佢啦。佢帶人嚟嘅時候，我同佢哋點樣支持佢啦，點樣幫助佢啦。慢慢重點就係咩咧？我喺我嘅團隊度創造咗一個氛圍，就係容許大家犯錯。只要唔係危及到性命或者傷害到別人，我都容許大家喺度嘗試，錯誤再起身再嘗試。所以我覺得我帶出咗呢個氛圍，特別係令到阿 Gina 啦、阿梁啊、敏婷啊佢哋即係呢啲比較年輕少少嘅伙伴啦，佢哋好有空間去成長啦，好感受到呢度嗰種嘅關心啦。個關心唔係一味呵氹啊，而係
適當時候咧會踢佢哋落山，俾佢哋去實踐，俾佢哋大膽去試，因為佢知道咧，萬一有咩事失敗咗，未成功都好，翻嚟我呢個羊欄裏邊咧，佢都可以叉電啦，可以攞到啲 coaching 啦，可以幫到佢哋點樣下一次出擊嘅時候做得更加好。所以我會形容為留人咧，其實最大嘅核心係得幾樣嘢嘅啫。我自己啦，要有耐性啦。容許別人錯啦，容許別人嘅進度有快慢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實際我做咗啲咩咧？除咗自己心態之外，實際啦，我會搞咗啲唔同嘅軟性活動啦，譬如話 Renee 會搞啲生命數字嘅班啦，有護膚美容啦。咁我同 Renee 會一齊搞咗一啲叫做思維流嘅班啦，去幫人啟發佢哋啦。有時我會私下同佢哋做 coaching 啦，去問下佢哋你個心依家諗緊乜，你個腦同你講緊乜，慢慢咧將一啲嘅思維咧，去慢慢灌輸俾佢哋，令到佢哋可以掌握到一個技巧，就係就算我同 Renee 唔喺度，佢都識得自己幫自己溝通同拆解難題。呢樣嘢咧係真係需要時間去培育同成長嘅。咁所以 Amway 呢個生意係做一世噶嘛，所以唔需要擔心，喂佢咁慢點算啊？其實你擔心佢咁慢，或者你擔憂，或者你好急躁，係因為你個焦點放喺自己身上，你好想自己達標，好想自己成功，所以你就會急於想你嘅伙伴都做得好，所以你嘅伙伴都達標。但係如果你個焦點放喺你嘅伙伴身上，雖然有時都可能會有啲恨鐵不成鋼啊咁樣嘅，但係我覺得個重點係在於你接受佢嘅速度啦。咁所以咧，去到呢個位咧，我都俾一個 round up 大家，關於一個行動核心係有 do 同埋就係 do's and don'ts 嘅。咁 do 係咩咧？頭先我都講咗好多啦，就係你要真正去關心別人，同埋你要尊重別人嘅時間線，即係講緊佢呢排忙做唔到呢個生意，或者要暫時 slow down，你接受呢件事。Even 你同佢講完生意，佢話做，但係咧佢只係 focus 自己本業，你都要尊重佢。但係尊重嘅過程咧，你都要有 keep 住持續跟進喎。簡單啲嚟講，就係老是常出現。關心佢，了解佢近況，亦都俾佢知道你嘅近況，呢件事係好重要嘅。仲有，你一定要相信對方有能力。如果你覺得佢係一個冇能力嘅人咧，其實你唔會好用心培育佢，或者你唔會係因材施教地去培育佢。咁所以你要有一個心，就係你相信每一個人佢都有能力，有能力成長，有能力學習，有能力自己解決難題嘅話咧，你咧先至會有呢個大嘅胸襟去包容佢。同埋當然啦，我哋唔少得嘅就係喺呢度有好多表揚啦，加佢支持鼓勵啦。當佢做得唔好，即係講緊可能今次未成功，又或者佢做好，你都係需要有支持鼓勵嘅，因為每個人都想別人去支持自己同埋鼓勵自己，哪怕佢可能只係揾到一個人 say 咗一個 hi，其實對於佢嚟講，佢已經踏出咗一步。因為未發展 Amway 之前，可能佢係從來都唔會主動去 hi 人，或者主動去 approach 別人去做某一啲嘅銷售嘅。咁所以對於佢嚟講，喺佢嘅世界，可能佢已經踏出咗好大步。所以千祈唔好用自己把尺去量度別人，你係用翻佢嘅步伐去點樣去教導佢，用翻佢嘅步伐去因材施教，去知人善任，去配合佢，去協助佢，咁樣先至係真正可以幫到你嘅伙伴啦。同埋最緊要有正面積極啦，因為如果對方一時話做，一時話唔做，有快有慢，你諗住坑佢嘅時候，點知佢又話唔做，咁你咪好容易玻璃心，係咪？咁所以你保持正面積極喺呢個生意上面咧，最重要係咩？最重要唔係人哋做唔做，最重要你係繼續做，你先至係最核心。呢個生意先至係你最重要，就係你自己就係最重要嗰個人，你係一定要繼續留喺呢個生意裏邊嘅。仲有你要保持有夢想有希望，因為呢樣嘢係影響力嚟嘅。你點樣散發到俾你身邊嘅對象啦，或者你嘅伙伴睇到你有夢想有希望，因為佢睇到你作為佢嘅火車頭，你係抱有夢想抱有希望嘅時候咧，佢望住你咧都覺得你係發光。咁所以呢幾樣嘢要做嘅行為，大家一定要保持。但係有啲乜嘢係唔好做嘅咧？就係關於有目的地去關心別人啦。譬如話你關心佢係為咗想佢出某啲嘅產品。呢樣嘢要絕對注意，千祈唔好咁做。另外就係挑戰人哋嘅觀點同諗法，其實每個人對一件事嘅睇法都係好 unique 嘅。你係唔好 ban 佢，可能你對於佢嘅觀點、佢嘅睇法，你未必認同，但係你係唔需要挑戰佢嘅。調翻轉頭，你如何地去聆聽佢，接受佢有呢個想法。
但係你可以點樣去啟發佢有更多嘅可能性？因為佢有呢啲嘅觀點、呢啲嘅想法，佢點樣睇呢啲嘢係基於佢過去自己嘅某啲嘅經歷嘅。唔會有人刻意想自己嘅過去面對一啲好差嘅經歷，然後對人生有啲負面嘅睇法嘅。咁所以當佢對某一啲事情有一啲同你唔同嘅觀點嘅時候，你接受、你包容佢有呢啲嘢，然後諗下點樣啟發佢有更加多嘅可能性，呢個先至係你作為領袖需要做嘅嘢嚟㗎。同埋千祈唔好幫人哋完成佢嘅工作。嗱，新嘅人唔識做營養諮詢，你幫佢做 OK 嘅，但係個重點記得，你幫佢做唔係為咗你想快啲出分、快啲 Q，而係你想透過協助佢，你佢體驗到呢個生意係真係可以做得成功，同埋透過你協助佢係讓佢學習。跟你學習點樣做好營養諮詢，所以你個焦點一定要擺啱。你唔係為你幫人完成工作，唔係為咗你自己，而係為咗對方嘅成長。另外，千祈唔好責怪佢，可能佢有啲嘢做得啱，做得唔啱啊！你明明叫佢咧唔好講嗰啲嘢咧，佢就起勢喺度咁樣黑 sell 人啊，同人講產品。其實冇啱同錯嘅，只係佢未可能掌握得好點樣去同人溝通，點樣去讓別人收到佢嘅關心。咁所以我哋只係需要逐步逐步手把手咁樣教佢就得㗎啦，唔需要責怪，因為每個人都會有錯誤嘅時候，只要你教識佢，佢學翻啱，其實就已經可以啦。另外，千祈唔好急躁啦，特別係去到月尾啊，或者係你想佢追分，但係佢唔追，冇急，因為呢個係佢嘅步伐，佢未睇到呢個可能性，佢未睇到轉編帶俾佢嘅價值，咁只能夠講就係，可能我未有能力令佢睇到啦。或者真係佢未有時候，未夠時候去睇到啦，容許呢件事發生啦。你只係繼續喺佢身邊，繼續啟發佢，繼續俾佢睇 Amway 嘅價值，佢最終都會成功嘅。呢個係我做咗呢個生意咁多年嚟，我學到、實踐到、發生咗嘅嘢嚟嘅，所以信我，OK？同埋唔好控制人哋嚇，即係對方想做啲乜嘢。嗱，當然啦，譬如話佢違反咗 Amway 嘅啲守則，你梗係要去幫佢調翻正啦。但係譬如話，佢有啲嘢想做，如果唔影響佢嘅 appointment 嘅結果，意思即係咩咧？佢唔會令到佢個 friend 同佢反面嚇，咁因為我哋有經驗，我哋會知道佢咁樣去見面或者咁樣講會反面噶嘛。咁唔會嘅時候咧，你容許佢去體驗啊，容許佢去試錯啊，因為每個人係要透過從錯誤中累積經驗先至會變得成功嘅。如果係唔會有一個人咧一味淨係成功成功成功，然之後就贏咗成為最終贏家嘅，係因為佢透過從一啲錯誤中學習，佢先會變得更加好。最後啦，就係講緊唔好將自己嘅期望擺喺別人身上，即係你想佢 Q，可能佢唔想 Q，你想你自己 Q，然後你期望佢同你一齊跑，唔好咁樣做，因為想成功嘅係你，你想自己成功，你想你嘅業績做好係你嘅事，唔係佢嘅事。而調翻轉頭，你應該要問佢，你想喺呢個生意做成點？你想你嘅人生變成點？如果你想你嘅人生將來有財務自由，我可以協助你。你願唔願意同我一齊去做？你係要得到佢嘅 permission，唔係一味同佢講好㗎，你做啦，一定係好㗎。你點點點，唔好夾硬將你嘅想法、你嘅期望壓喺人哋身上，因為咁樣只會有反效果嘅啫。咁樣只會令你嘅伙伴、你嘅 prospect 同你越走越遠。所以咧，翻返去最後咧，其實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第一步就係修身。今日同大家講嘅所有嘢都係關於如何令你修身。收好自己內在，你散發出嚟嘅能量，各樣嘢都係不一樣嘅。去到最後啦，頭先提及過《納瓦爾寶典》係我最近睇嘅書啦，好歡迎，我都想同大家介紹下呢本書，歡迎大家去閱讀，事後同我一齊分享呢本書。我自己咧都有一個讀書會嘅，咁純讀書嘅啫，因為我好想將我睇過嘅書啦，或者身邊人睇過嘅好書，大家可以互相分享、互相交流。因為我覺得人生除咗做 Amway 同埋做你本業之外咧，其實有更加多豐富彩色嘅事情等住我哋去發掘嘅。人同人之間嘅交流係好寶貴，我好喜歡同人交流我嘅思想啦，交流我嘅知識啦，交流我嘅一啲嘅諗法啊，我嘅行為模式啊，期望大家可以互相去進步嘅。咁所以咧，今日同大家咧推介呢本書，就係叫做《納瓦爾寶典》，內容唔講咁多，大家自己去睇就會知呢本書有幾正㗎喇。
好啦，最後咧呢個就係我嘅 QR code 啦，方便大家都可以 scan 我嘅，可以 PM 我啦，或者可以睇我 social media 嘅片啦，我都會分享多啲自己嘅想法喺入邊嘅。今日咧個時間就去到呢度啦，咁啊我哋嚟緊下一次咧再創業學堂嘅時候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